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ia。我哋今日就嚟睇個 GFANZ 10週年演唱會。所以我今朝7點就已經到咗會場排呢個嘅演唱會周邊咯。其實啱啱將買咗俾大家睇下，我買咗啲咩。即係啱啱終於買到呢個 GFANZ 嘅3代手燈，即係同埋佢嗰個香港場限定波衫。即係名牌我淨係買咗 Simbi 同埋跟住就幫人買嘅，跟住小卡啦，跟住呢個，其實呢個係為咗佢抽嗰張卡我先買嘅啫，跟住同埋呢個都係幫 friend 買嘅，跟住係咯，後面棒球服都係幫人買嘅，呢個係啱啱買呢個襟章送嗰張小卡，然後我一抽就中咗 Simbi， 然後呢個係 VIP 飛入面送嗰個狗牌，唔知會唔會有人真係帶住佢咁嘅全程咧？大家睇下我今日嘅 OOTD，就係呢個招牌嘅套裝，之後同埋有呢個牌子嘅袋，係咁多，跟住同埋有呢個 Simbi，跟住同埋有隻 Toto 喺度，咁就完啦。哇！最後呢個係我買完嘢之後，依家已經1點半啦，12點開賣。哇！排到去隔離酒店，再沿路折返翻嚟咯。佢今朝係7點半到會場咯，我係排頭100個。好彩早咗嚟。要帶大家遊覽一下呢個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我老公嚟㗎喎。咁樣就追咗佢10年，好靚啊！真係辛苦晒。我哋個 group 有人喺住隔離航天城嗰間酒店，因為我哋啱啱成班張牌要晒嗰啲嘢放住喺佢嗰度，放住喺佢嗰個房度先。之後我哋依家搭出去東涌食嘢，之後再翻嚟睇彩排。依家去咗東涌飲茶，啱啱食完嘢，依家翻去睇彩排。轉頭再見。啱啱我哋食完飯翻嚟啱房，好彩我哋啱啱就冇人影咗先，依家影咗佢，咁樣掉咗我哋其中一個有去睇隔離瞓酒店嘅人，依家放低我哋啲袋又出晒食飯。唔睇下都有咩分別？呢個係大阪嘅，呢個係香港嘅。睇張圖咧，兩個係一樣嘅，但係實物佢呢個係湖水綠色嚟嘅咯。佢呢隻藍色靚好多，而家準備入去睇彩排。原來佢呢張狗牌真係有用嘅咯，你要擔住佢，佢先俾你入場咯。因為我啱啱咧，因為其實我有嘅，但係因為好核突噶嘛，我咪唔係帶住塊狗牌話俾你聽，我係 VIP 做乜鬼嘅？要呢張牌就係話俾人聽，我係嗰條大水魚咯，所以我係諗住唔帶嘅。我依家又入咗去睇彩排。你係跟翻正式入場嗰個位去坐。你哋睇下小舞台嗰度都 OK 嘅，都唔算遠，但係都唔近。我今日係勁有本命運咯！我想講啱啱入嚟睇彩排嗰陣，就順便要抽埋嗰張香港場限定小卡啦。我一抽又中咗 Simbi 咯！今日係呢個本命嘅運氣爆發日，好開心啊！인사드리겠습니다. 둘, 셋. 안녕하세요. 여자친구입니다.啱啱睇完 V， 你有成功上我個 YouTube channel。Hello， 記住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。啱啱睇完 V， 所以而家上翻去。我想講飛銀輪佢着 I Love Hong Kong， 我相信佢應該係尋日去買嘅，好搞笑。有生之年見到佢哋真係着呢件衫。呢個夜晚嘅亞服。你睇下依家好多人啊，全部排晒隊喺度影個架咯。好彩我哋晏晝快影咗。
而家又係一個 buddy 聚會啦。我永遠都係事後 cap 圖。會有多啲人嚟你。係咯，所以我就你可唔可以嗌多次啊？我認真懷疑有好多個 tip。Tiffany 聽到名舉手喺度，你漏咗個袋啊！大家追星嘅時候叫做 E 人。我有個咩擺低咗個袋喺度，跟住行開咗去到影相，之後我哋依家行開啦，我哋攞住佢個袋，然後周圍度嗌咯。揾到未啊？呢個係有啲好笑嘅。Tiffany 聽到名舉手喺度。可唔可以繼續嗌？拎住袋嘢先啦。可唔可以繼續嗌？拎住袋嘢先啦。我哋 Tiffany 聽到名舉手喺度，你漏咗袋嘢啊！我哋幫有嘢剪啊！Tiffany 你個袋唔見啊！好笑！幾時翻嚟啊？我哋終於揾到我哋尋找緊嘅 Tiffany 姐。我依家要重新入場，耶！加油！耶！依家正式入場咧。唔好意思啊。唔計唔計。終於坐低咗啦。起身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就係個小舞台啦，記住舞台。開場啦！開場啦！睇到中介嘅少少眼濕濕。 저는 활동복들도 좋아하지만 네. 雖然我哋出道或者
前當線啲甩膠，睇到啱。係印度現場，依家等 encore 就係完啦。而家嘅氣氛實在太好啦！你哋覺唔覺得 Buddy 都唱得好好聽啊？我哋咁樣互相對望啦，一齊喺度度過嘅每一分每一秒，對於我嚟講都係人生入其中一個非常之珍貴嘅時刻。그리고 아마 이거는 우리 멤버咁依家就完場就走啦。香港由頭喊到尾啦，仲要啱啱臨尾嗰轉飛我嚟，我俾我執到一條。耶！如果去演唱會做紀念，一定要有呢個嘅彩帶咯。每個演唱會都要攞一條。有冇人同我一樣？我唔知啊，總之我會咯。就證明我去咗呢個嘅 G 社10週年。我想講，啱啱由開頭喊到落尾咯，跟住佢仲要嬲尾咧轉第3號3嗰陣先至甩膠，跟住叫佢出到嚟都堅持教跳嗰陣，我真係忍唔住爆喊，即係我隔離鄰舍喺度遞紙巾俾我，有啲唔好意思。依家嗰邊就係排緊 send off 嘅，但係我呢啲抽唔中嘅人就只能離開啦。咁今段 vlog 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